又爛一樣嘢。花灑原來可以咁樣爛㗎。世事就係咁噶啦，嗰日先買完呢個 Holic，而家咧就要買花灑，因為花灑今朝早斷鬼咗，一分為二啊！花灑，哇咁平咧，99巴，唔係啊，係 You Serious， 好買咁平，咁平一陣都係瀨嘢。後邊仲有喎，上次買都係呢個嚟嘅。點啊？揀邊個好啊？呢個可以教3種出水嘅 ，OK， 加一個隻佢，呢個泰國品牌都唔係嘅，揀佢咯。得。OK， 祝冠卡 ，thank you。咁佢啲人咧就好熱心嘅，但佢就唔識講英文嘅。炕頭，呢個炕頭好型㗎，成個吸塵機咁大啊！俾錢，快啲啊 ！Member นะคะ，祝冠卡 ，thank you。好得意啊！翻嚟啦，終於買完個花灑，真係要拍條嗰啲家居嗰啲日常嘅真係。砌完車之後，而家係爛花灑，睇下花灑變成點？1年就換一個咁滯啊！用喉緊都換啊咁。好快用喉啦，裏邊反正都要換啊，係咪？咁叻拆咁耐都未拆到嘅。呢個扣熱水爐嘅，呢個都係扣花灑嘅。我諗呢個係呢個。唔好電死我啊！係啦，就係咁啦，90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啲嘢可以攞嚟唱歌，講鳩仔。花灑頭應該呢度，搞掂啦，就係咁簡單。我哋試一試佢，睇下佢會唔會自動。搞掂，成功啦，搞掂。